咁咧，靚媽咧就今日有貨翻，咁其中一樣咧都有好多朋友都有買到嘅，攞嚟通風擺喺個 laptop 個底嘅半波嚟嘅。咁啊，攞嚟擺咗去之後咧，咁個 laptop 咪會咁樣高咗，咁啊通風唔好咁熱啦。咁其實咧，你望下佢咧，其實係一個圓半嘅嘢，咁啊有個雙面膠紙啦，咁你 basically 就咁搣開嗰個雙面膠紙嘅啫。OK，咁兩個都要掹開個雙面膠紙嘅。OK，咁跟住咧就好簡單啦，咁拎你部 laptop 啦，喺個底度，咁啊睇下啦，擺邊度好咧？咁我就望下先。咁我諗因為咧揀兩個平啲嘅位啦，咁就呢度啦，我就決定，咁啊擺一個喺呢度啦。咁我另一個就擺喺呢邊啦，咁我就唔想遮住咗嗰個，呢個應該係開到 keyboard 嘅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咁啊，咁咧就都喐得嘅，咁啊高啲，咁部電腦咧就通風好少少，咁啊我諗就應該就係咁噶啦。不過其實咧個 package 入邊有多兩塊嘅嘢，咁其實係擺邊咧？咁我真係唔知啦。